我係伊記以為特，歡迎收睇我個 channel。好，咁就嚟到第3集啦，係咪啊？呢個齋口唔齋心咧，成日都聽到嘅呢句嘢。咁個出處我就唔知喺邊啦。但係咧，多數見到嘅咧都係由一啲唔係食齋嘅人去 question 嗰啲食齋嘅人嘅，就好少食齋嘅人去挑戰嗰啲食齋嘅人。你齋口唔齋心喎咁樣，但係我都係。係啦，呢句嘢究竟係發生咩事咧？咁我覺得咧，有冇問題咧？齋口唔齋心冇問題嘅，因為唔係每個人一嚟就可以去到0至100噶嘛。即係突然間我勁齋心啊，我真係好慈悲啊，我唔可以傷害任何嘢啦。即係唔係可以個個一跳就跳去嗰個位噶嘛？咁但係其實每一個 try 或者好奇或者嘗試或者食緊齋嘅人都係。即係嗱，我呢個 channel 我總之叫唔食肉嗰啲叫食齋啦，係啊，唔好同我分辨咁多先。由細叫到大係咁噶啦。咁咧每個人其實都係由呢度嘗試去緊嗰一邊咯。咁嗰邊冇盡頭嘅，因為你唔可以咁極端話，我連咧唞氣都唔唞啦，因為咧我每一吸一啖氣咧都會殺死好多微生物啊嗰啲，即係啦，即係冇人可以去到，同埋唔應該去到咁樣樣啦。咁但係大家都係嘗試，我盡量喺我人生當中唔傷害咁多嘢啦，為咗我自己嘅利益咁所以每個人都係 on their way 去另外一邊。咁 on their way 嘅中間，可能有啲人就係叫做齋口唔齋心啦，即係我個口咧就冇食到啲肉，但係咧我個心咧其實就想食嘅，我都依然係好懷念同埋覺得好好味嘅嗰啲味道，由細食到大喎，其實係冇問題嘅。At least 佢個口冇食先啦，係啊，佢已經做咗一步啦，係咪先？好過佢個心又唔齋，個口又唔齋啊。咁所以我覺得咧係完全冇問題嘅。我亦都唔會覺得有啲人係即係去到中間齋口唔齋心嘅時候，哇一路食呢個素叉燒咧，食到我勁想食翻真叉燒，即係我又好似唔係好覺有人會咁樣行翻轉頭咯。係啊，我極度懷念啊，食呢個素芝士，唔得，我要食真芝士啦。咁即係啦，我好少見到人哋咁樣咁誇張地行翻轉頭嘅。咁所以齋口唔齋心做中間嘅一個嗰啲叫咩啊？即係好似你學踩單車嗰個輔助轆咁樣樣咧，係 OK 嘅，係 OK 嘅，因為你踩多一陣你就唔需要佢㗎，你就唔會咁噶啦咁。而家幾多點啊？點解你叫我搭半？咁咧有兩類人嘅，我覺得一類人咧就我覺得係好彩啲啦，就係好似我咁啦，就突然間唔想殺嘢啦咁樣樣，完全唔掛住嗰啲味啦，直情係有陣時聞到都唔想聞到。當然我會記得嗰啲味啦，食咗幾廿年。咁但係而家咧嗰啲味道，無論係嗅覺或者係個味覺，總之嗰啲味咧就會秒間令我聯想起人哋痛苦啊！咁所以已經唔好味啦，已經唔懷念，唔想要，唔想憶起啦。咁如果我見到嗰啲素乜咧，有啲我會食嘅，因為其實喺我眼中啦，譬如嗰嚿咩好咧？素叉燒咁樣樣啦，喺我眼中咧，嗰嚿就係一嚿醃咗嘅豆類製品嚟嘅啫。係啦，我就完全唔覺得佢係叉燒，亦都唔會令我憶念起叉燒同埋有罪惡感嘅。咁佢就一嚿咁嘅嘢啦。咁但係咧譬如齋雞咁樣啦，其實齋雞係勁唔似雞噶嘛，佢都勁似係一嚿豆腐嘢，即係豆腐製品。咁所以我係完全 OK 同埋喜歡食齋雞嘅咁。但係咧，有啲咩齋魚啊、齋魚塊咁樣啦，我成日去食齋嗰度，即係食三餸飯嗰度咧，佢耐唔耐咧會有個炸嘅齋魚咁樣嘅一嚿嚿，哇！嗰個真係有陣魚味，勁唔中意，係啊，咁所以我一定唔會點嗰一個嘅。即係如果佢係扮得咁似嗰啲，我就唔會想食咯。咁但係扮得唔似嗰啲我就 OK 嘅咁樣樣，係啦。咁但係咧有一啲人咧就唔係我呢類人啦，有啲人咧就係另外一類人，嗰類咧都好值得嘉獎嘅，即係唔係屋企嗰啲家長啦，即係嘉許，係啊，鼓掌。咁咧有冇家長呢個 term 㗎？總之係咁啦。咁呢啲人咧，佢哋就係本身由好喜愛、好熱愛嗰個肉、嗰個味、嗰個質感、嗰個享受，但係發現呢件事係唔啱，我要把持住自己，即
即係佢哋做呢個轉折咧，佢哋係要出啲力嘅。即係有啲你當係一個變態殺手咁樣樣啦，哇好中意殺人啊，嗰個慾望好大，但係我唔準我自己殺人嘅，係啦，咁其實佢係要付出噶嘛，係啊，同我哋唔同啊嘛，我哋係完全唔會想殺人噶嘛，嬲到點都唔會噶嘛，咁所以我哋呢啲係輕易啲嘅，咁佢哋係要出啲力嘅，咁然後可能佢出啲力嘅中間嗰個轉折位就係我要揸住嗰個公仔係咁打佢咁樣，係啊，即係好似嗰個咩啊，蠟筆小新嗰個女仔 friend， 係啊，嗰個兔仔。我一定要做呢樣嘢先可以跨越到，咁但係佢可能打下佢就唔需要個公仔啦。咁嗰個公仔就係大家嘅所謂齋口唔齋心嘅嗰啲食物咯。咁而當人哋打緊公仔嘅時候，你又喺度懶係嘢咁樣喺度 challenge 人哋啊！你做咩啫？點解你唔幫助人啫？人哋都有個咁嘅心，有個咁嘅意向，唔想傷害人，即係或者唔想傷害動物。咁你自己傷害你嘅事啦，即係呢個個人選擇啦。咁但係你見到人哋唔想，你都人哋 try 緊，你唔好 question 人哋啦，好唔好啊？咁所以咧，齋口唔齋心呢句嘢咧，我覺得冇問題，但係呢句嘢係唔需要存在嘅咯。係啊，呢句嘢係冇用嘅，係啊，單純用嚟挑戰人嘅咋，用嚟令到人哋感覺唔良好嘅啫。我覺得咁以後就希望呢句嘢收皮啦咁。唔值得討論啊！直情齋口唔齋心，咁就希望所有嗰個變態殺手係啦，希望所有都想試下，都想 try 下，都有啲好奇，又覺得真係有少少唔啱我呢件事嘅人，你努力啲，你有個輔助碌冇問題嘅，你有嗰隻兔仔要打下冇問題嘅，你遲早就可以過到嗰一邊嘅，就舒舒服服就唔使呢啲嘢噶啦。好啦，咁就祝大家好運啦！咁就睇咗呢個片，如果都想繼續鑽研下呢件事係發生咩事啊，咁我就推介大家繼續留喺 YouTube 嗰度睇一出叫做 Dominion 嘅片，係啊，你未必睇得晒嘅，睇啲啦，睇啲，好啦。